都咁嘅年紀啦，仲可以有幾多日子啊？我仲有啲嘢要做，淨係麻煩人哋又唔係幾好嘅啊！既然你咁多嘢做啊，你就唔好成日嚟煩住我啦，好唔好？我要做嘅嘢咪就係嚟睇你，同你傾下偈咁啦。冇東海，你究竟想做乜嘢啊？我知道你嘅心唔舒服，想鬧人。好，你要鬧就鬧我啦，咁多年老兄弟啦，你有咩嘢就同我講，唔好屈喺個心度啊，好嘛？過去嘅嘢就由佢過去啊！你如人講，始終都係我嘅好朋友嚟噶嘛。我唔敢，一無所有嘅如人講，仲有個朋友。顧東海，你呢個死老鬼，有時間你就過嚟，俾我出下氣啦！我會再嚟睇你噶啦吓。知唔知振邦佢點啊？振邦，唉，做生意失敗咗，自殺啦！死咗？佢冇死到啊！呢個衰仔點會死得咁易啊？佢就算死啊，都要搵人陪葬嘅。你哋要小心啲佢啊！振邦入嚟啊！你喺呢度，你記唔記得啊？呢間屋係你幫我搵噶。振邦，入去睇下。呢度亂七八糟咁，我要走啦。我啲嘢都執得差唔多啦。振邦，你仲記唔記得呢個吸塵機啊？都係你幫我買噶。嗰日你仲幫我吸塵添啊！我要離開香港啦。其實我都好唔捨得，呢度有好多回憶，係值得我留戀噶。不過天下無不散之筵席，我遲早都係要走噶啦。但係喺我走之前，我最大嘅願望就係希望你可以快啲好返，可以同正常人一樣過正常嘅生活，咁樣我就走得安心啦。你聽唔聽到啊？聽唔聽到啊？振邦，振邦，你聽唔聽到啊？嚟啊！你入嚟睇下，你仲記唔記得啊？你當時話呢度一應俱全，我就話我咩都唔使帶，就可以搬入嚟住啦。你記唔記得啊？我當時仲同你講，自從見到你之後，我覺得香港人其實都係好有人情味噶。振邦，你諗翻起啦？肚餓，有冇嘢食啊？好，我整啲嘢俾你食啊！咦，叔叔，今日美術組開會啊？係啊。叔叔啊，點解你今日會嚟接我嘅？點啊？今日我有時間，我嚟接你唔好咩？唔係，有啲意外啫嘛。今日有冇聽老師話？梗係有啦，老師仲讚我話我啲話有進步啊。真嘅？咁就叻啦。叔叔啊，我遲啲翻去好唔好啊？我想去前面嗰個公園玩一陣啊。唔得，聽日你咪要海洋公園寫生嘅，我哋都係早啲翻去啦。你唔使咁緊張喎，海洋公園我成日都去噶啦。我知海洋公園你仲熟過我啦。咁你聽日唔好亂咁走，要跟實我啊。係啦，快啲上車啦。
繼續睇書啊。哦，唔好喐啦。我都冇喐到。好，好。哇，好味啊！話好啦。咁啊，俾我睇下。唔得，等我上埋先俾你睇。振邦，你記唔記得呢度啊？呢度係海洋公園啊！你嚟呢度揾過我㗎，你仲同我講咗好多你細個嗰陣嘅嘢啦。你嗰陣時同我講，話細個嗰陣你屋企好窮，食飯都食唔飽，一餐飯有時仲要分開2餐嚟食，想揾件似樣啲嘅衫都冇，就淨係得一件校服比較似樣啲。你仲記唔記得啊？有一次你嚟海洋公園揾我哋就喺呢度行過去嗰度噶。嗰次你仲約咗我食飯添，喺嗰間餐廳度，我就問咗你好多關於浩文嘅嘢。你記唔記得啊？浩文？係啊，你如果記得翻嘅，你就應下我咯。廁所喺邊啊？我求下你醒下好唔好？你唔好咁樣啦，好唔好？好急啊！廁所喺邊啫？你再咁樣落去，係冇人可以成世照顧你噶。你真係好急啊！你等陣啊！今日玩得好攰啊！唔攰啊。翻去啦。咁樣，我哋幾時先至再嚟玩過啊？只要你想嚟，幾時都可以嚟啦。如果媽媽都同我哋一齊嚟，咁就好啦。走啦。明明，周總，振邦，過嚟啊！上嚟啫。真係估唔到喺呢度撞到你哋啊！佢而家點啊？都唔知點講好。佢而家成個人咩都唔記得，仲變得好似痴痴傻傻咁。不過醫生話帶佢去啲佢以前去過嘅地方，可以幫到佢恢復記憶㗎喎。佢個表情好得人驚啊！明明唔使驚㗎，哥哥只係有病啫嘛。嗯。你咁忙，仲要抽時間照顧佢，真係好辛苦。明明，哥哥佢病咗，你唔好蝦哥哥啦。好啦，我哋都要走啦。明明要同佢啲同學集合㗎。好啦，咁就咁啦，拜拜，上嚟啫。